大家好，我係阿楊，好耐冇見啦，咁耐咧冇同大家開箱咧，今次咧就買咗一啲拼多多嘅嘢啦，咁我就諗起，不如我都拍俾大家睇，究竟我買咗啲乜嘢，啲嘢有冇中伏，大家又有冇需要？開始之前咧就要講聲先嘅，因為之前嘅片咧我都發覺好多人咧會喺 YouTube 嗰度留言俾我，我電話嗰個 YouTube 咧有陣時大家留言通知嗰度咧，其實佢冇彈出嚟，咁我有陣時就會 miss 咗大家啲留言，咁我就開咗個 IG 嘅，咁個 IG 咧就會喺呢度，大家真係有需要有啲問題想問啊，或者想睇下阿楊日常可能會做啲咩未必拍到片嘅嘢咧，大家都可以 follow 下我 IG， 大家睇到有啲咩產品覺得啱嘅，咁大家可以留個言話我知，咁我就會將條 link 咧就會話翻俾大家知。好啦，事不宜遲，咁我同大家要開下箱先。今日咧有一袋，有兩袋，同埋咧有啲我拍咗，但係今日就開唔到，因為已經係處理咗，因為係啲好大件嘅嘢嚟嘅，影咗俾大家睇，咁我都會係 share 翻俾大家睇嘅。開箱嘅時候咧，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呢個神器，呢個開箱神器咧，其實 so far 我用咗咁耐咧，都仲係用緊佢，大家可以 cap 圖去揾啦，其實真係幾毫子或者1蚊咧都可以買得到噶啦。好啦，我而家開始啦，睇下買咗啲咩先，我都等咗咁耐都唔係好記得啦。好，第一嚿睇下呢嚿咩嚟嘅先，細細地，冇乜包裝，同埋咧而家拼多多咧真係冇以前咁快啊，唔知因為太多人買，所以咧係要等得耐咗好多。一個咧係幫屋企人買嘅，屋企人有老人家咧，我覺得都好啱嘅。呢一個咧係一個拉力帶嚟嘅，左右拉下啦，咁老人家有陣時佢用唔到力或者即係會退化嘅時候咧，咁喺屋企做下呢啲咧都 OK。咁呢一個咧主力係拉背嘅，咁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 exercise 咁樣都得嘅。咁久唔久喺屋企做下都 OK。呢嚿嘢幾錢咧？等我睇下先，好似2個7嘅啫。拼多多入邊都有好多款啊，有啲我見係幾毫子都可以買得到。呢個真係抵，呢個係25磅，簡單練下。繼續，哇呢個好似污糟啲喎。呢個咩嚟㗎？有個品牌，我哋睇先。呢個咧每一日大家一定會用嘅嘢嚟嘅。咁呢一個咧係花灑嗰條喉管啊。因為有一次咧，前嗰排換咗個花灑，跟住咧有一日沖涼嘅時候咧，佢呢個位咧係裂開咗，跟住咧入邊有條膠，咁嗰條膠就爆咗。我諗大家日常都會用嘅。咧我買貴咗㗎，因為佢呢個質地呢條芯咧，佢唔係用嗰啲普通嘅膠嚟㗎。咁大家咧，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咧佢係防爆率係再好啲嘅。咁下次開大水啲咧，就唔怕佢會再爆啦。平時咧，我諗大家如果會塗一啲花灑頭，佢會送㗎嘛。咁送嗰隻咧，其實就會係啲好流嘅膠嚟嘅。嚿咧係10個07嘅，咁佢係3層。加強3層防爆2M， 即係2米嘅鋼筋式軟管加厚。如果有用開咧，大家都可以留意翻自己屋企嗰個花灑頭嗰條管啦，唔係加厚嗰種好易爆咧，大家就會明㗎啦。嗰隻膠咧就會係呢啲咁嘅質地，呢啲膠嚟嘅，平過香港買咧，我都覺得可以買定一條喺屋企備用。咁有陣時你夜晚沖涼如果爆咗都唔知點算，係咪？OK， 呢個我中意先，呢個我知咩嚟㗎啦？大家睇唔睇到個貼紙啊？呢個 Tempo 係國內版嘅 Tempo， 咁國內都有啲我哋用開嘅牌子嚟嘅。咁我冇記錯咧，呢個應該係洗面嗰啲毛巾嚟嘅，係啦 ，Tempo 嘅洗面巾。咁呢啲洗面巾咧，就朝頭早有陣時你洗完面啦，咁都會係可以抹一抹塊面，咁就唔使攞翻啲沖涼毛巾，因為有陣時沖涼毛巾你抹得多咧，咁啲皮膚好易會有其他問題嘅。咁當然啦，都有香港版，咁但係大陸嘅 Tempo 都值得信賴嘅，我都相信。佢呢個款咧就下邊又可以撕開去抽出嚟啦，或者上面又可以抽出嚟嘅。同埋咧有一次我翻大陸去，好似去光明區嗰次嗰段片嗰度。咁好似都行過一次，嗰啲盒馬先生都見到有，咁跟住咧就買咗一包翻嚟，咁我都覺得幾好用嘅，因為以往可能有陣時男仔啦，尤其是男仔其實好簡單，朝頭早可能攞啲水揈兩下咁你就走噶啦嘛，咁我都係呢啲人嚟嘅，
咁你揈完咧，你就有陣時會攞翻自己沖涼嗰條毛巾抹咧。咁久而久之咧，其實塊面就好污糟。咁用呢啲都 OK 嘅。其實佢唔貴嘅，即係比香港買都係平好多咯。睇下先，係11個8毫9。如果有需要，大家可以試下。咁始終佢都係 Temple 啊嘛，係咪？好，繼續。呢個係一條㗎。哇！一個防滑嘅地氈啊，放喺廁所嘅。因為廁所咧，上次咧整完個浴瓶之後咧，咁而家咧就捨得放啲地氈出嚟。咁有陣時沖完涼咧，就可以鋪喺地下，咁就可以吸下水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睇翻先，佢好似都有個名嘅軟嘅硅藻泥嘅吸水墊啊。佢有提及到佢係防滑啦、抗菌嘅，吸水力係特強。咁我嗰次買咧，加埋咧就11個2毫6，係啦，11個2毫6。咁我個尺寸都好大，大家睇下。大尺寸咧，如果大家想拼多多揾咧，我呢個係120乘幾咁樣嘅。我一陣影俾大家睇，究竟放喺邊，大家就知㗎啦。好，繼續。喂，呢個細嚿，哦，哇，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前嗰排咧，新年我諗大家爹哋媽咪啊，或者自己都好，咁你都會買下啲花花草草翻嚟種㗎嘛。咁我自己都買咗啲蘭花，又買咗啲樹啊咁樣，因為我好中意種嗰啲好細棵嗰啲樹啊。一陣影俾大家睇，吸翻落去先。其實係一啲唔係必需品嚟嘅。咁但係咧，佢就個樣就好得意啦。咁佢呢度就會係一粒粒，佢唔會包埋嗰個下邊嗰個栽水嗰個樽嘅。咁佢主力咧就可以放落去我哋平時飲嘢嗰啲咁嘅樽嗰啲咧。咁你就可以沿用翻之前你用開嘅樽。咁佢就有兩邊嘅。咁呢邊咧就可以直接淋落去佢個泥土嗰度啦。咁如果有陣時你都想佢個花心嗰度咧都即係有啲少少嘅水啊吸收下咧，咁你就可以用呢邊咁樣淋落去。咁如果中意咧就淋呢邊。哇！呢個都幾有趣喎。呢嚿嘢幾錢咧？係2個2毫9，咁就係2個裝嚟嘅。最大問題係香港係見唔到呢啲款啊。咁如果大家中意種花種草嗰啲咧，其實都可以考慮一下，我都覺得幾得意㗎呢嚿嘢。好，繼續專登買嘅。因為咧，我啱啱講過，我買咗好大嘅架啦，咁佢就唔係送上門嘅。一開始我見佢要自提櫃，咁我擔心自己拎唔到，咁咧我就買咗一架好平嘅板車。呢個板車個 size 唔係好大，但係要自己砌嘅，因為佢有4個轆喺呢度。等我睇下幾錢先，我扣埋晒券之後咧係10蚊，都幾得意啊！佢仲有埋個螺絲批俾我。我上佢個網嗰度睇咧，佢自己本身呢個板車雖然而家係買一塊啦，係咪？如果你買多幾塊同款咧，佢係可以黐埋一齊嚟用嘅。佢可以搭埋就變咗一塊好大嘅板車，就唔係得一塊咁咯。如果你真係有陣時會有啲好大份嘅淘寶嘢，你攞唔到嘅，咁你都可以攞佢嚟用。喂，同埋個質地唔係流嘅喎，都 OK， 即都。但係比我想象之中大，咁同埋佢個手抽啦，咁如果你真係用完，咁你又可以抽，咁呢啲筍位咧就係可以駁落去另外一架板車，駁下就可以駁到好大。我覺得咧佢係可以咁樣黐埋一齊啦，或者有陣時4個黐埋一齊啦。教路如果大家有啲好重嘅盆栽啦，或者小米嗰啲空氣淨化機咧，如果你哋冇碌嗰隻咧。咁或者電腦嘅主機咧，咁都可以攞嚟擺喺上邊。咁佢有個轆咧，咁你自然地推咧，就一啲都唔難噶啦。咁或者可能好似呢張圖咁，你係買好多嘢嘅，屋企會囤積好多嘢飲，好重噶嘛。咁你都可以學下佢咁放晒上去咧。咁我都覺得某程度上都幾方便嘅。OK， 繼續。好啦，拆咗呢個少少嘅盒先。呢個少少嘅盒唔知咩嚟咧？應該都係啲有品牌嘅，因為有品牌嘅咧，佢先至多數。你買一嚿佢都用個盒俾你嘅，海事海樂呢個牌子，大家聽唔聽到啊？呢個牌子咧，其實喺淘寶嘅天貓嗰啲買一啲藥用品咧都有呢個牌子嘅。咁呢個牌子咧，今次我買呢個叫做粉刺針啊，因為前嗰排咧有啲地方真係生咗啲好大嘅瘡，咁自己都有支暗瘡針咧，咁你成日用開，其實某程度上你消咗毒都好，你都好污糟噶嘛。咁呢啲針仔咧，其實就係一次性嘅，
咁當然未必一定會有用啦。如果遇到啲好難搞嘅問題，咁都係揾翻適當嘅醫生去幫手啦。咁呢啲都係一次性嘅針嚟嘅啫。咁都我見佢生產地喺北京，咁都係大城市啲，同埋係首都，應該都安安全全啲。睇下幾錢先。我係喺佢嗰個品牌嘅旗艦店嗰度買，咁就係3個8，有35支一盒嘅。抵 OK， 繼續，仲有少少，咁就由細嗰盒開始先啦。哇，買咁多次咧，其實講真，我真係最唔中意呢啲黑色袋。哦，哇，呢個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開，我前嗰排咧先至換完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4檔嘅濾水出水嘴啊。咁我不嬲咧，其實就用緊另外一個牌子嘅，因為男仔啦，尤其是我啦，咁我有陣時即係未必日日都會戴帽啦。咁有陣時剪咗頭髮短嘅時候咧，咁你瞓醒個頭就飛起晒成嚿洋葱咁噶嘛。咁咧你就要污前自己條腰咧，要去個水即係花灑頭嗰度去整個頭，跟住又要吹翻乾。咁年紀大條腰痛，咁而家咧就簡單啲，就直情喺個洗手盆嗰度做呢件事啦。咁我以往咧都有用開嘅，咁今次咧呢一個就特別啲，咁我就買咗一個款咧係幾得意嘅。哇！呢個好似都〜幾好喎，應該咁樣嘅，就係插落去個水龍頭嗰度啦。咁攞啲大力鉗咧，其實你就可以扭得開舊嗰個啦。跟住咧，你呢個位咧就可以喐動啦。咁呢個位咧就可以第一檔就係向啲水喺呢度出嚟啦。咁你個頭就唔使污咁低。咁同埋而家有陣時刷牙咧，我冇啷口杯啊，咁好多時都係直接懟個頭埋去咧，咁佢啲水向上出咧，咁你就會方便啲。咁另外一個檔咧就係呢邊咧，我有睇咧。佢應該係有啲噴霧出嚟㗎，咁我諗女士會啱少少啦。如果有陣時可能大家會清潔下塊面嘅時候咧，咁可能用呢個霧化嘅水咧就 OK 嘅。咁呢邊咧就係正常嘅出水口。咁另外嗰兩檔喺邊咧，你就要係正常啲嘅。咁呢一個出水位咧就係一個瀑布式咁樣出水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喺呢啲窿窿嗰度出水嘅。可能有啲抽象，咁同埋咧佢都好好㗎。佢哋而家出呢啲咧，佢都有埋個濾芯。雖然我都覺得冇乜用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時屋企啲喉管真係比較耐咧，咁你可能有機會換下啲濾芯咧，你都會見到佢啲濾芯係會變黃色㗎。咁呢個係備用嘅，我用緊嗰個款咧，一陣就可以影俾大家睇。幾錢咧？25個4毫4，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我覺得都幾好嘅。繼續呢個紫色嘅。睇下先，哦，哎呀，呢個有啲爛咗喎，呢個咧係爛咗，呢個咧係一個本來諗住買嚟咧係放牙刷啦，嗰啲草龜土嗰啲嘢嚟㗎，但係佢寄到嚟咧真係爛咗，我諗我要俾翻店家嗰邊處理一下，或者睇下可唔可以退錢。呢嚿介紹唔到添，影俾店家睇先。好啦，繼續哦，呢個係自己買嚟做運動嘅，因為咧我而家咧其實就有參加跑步班，咁我咧就買咗一條跑步嘅內膽褲啊，咁香港都買到嘅，不過純粹見到佢國內都有咧，咁其實都係着喺入邊啦，咁出邊都可能會着條短嘅運動褲，咁因為呢個位咧就可以放個袋仔，咁呢啲咧質地其實都 OK 嘅。咁當然呢個就唔試俾大家睇啦，咁呢啲都係一啲透氣嘅質地嚟嘅。咁如果好用，我再話俾大家知。OK， 繼續。最後一樣啦，煮飯用嘅嘢嚟㗎，切菜、切片、切條、神器。呢度入邊咧已經有切嘢嘅刀片啦，大家要小心啲啦。跟住咧後邊咧就會直情咧有得俾你扭。同埋唔使換佢嗰個刀片嘅，咁你扭咧唔同嘅尺寸啦，唔同嘅厚度啦，咁呢度咧開咗咧，亦都係可以扭。咁你扭咗咧，佢可以切條啦、切片啦、切薄片啦，咩都得嘅。咁其實底部咧，其實佢就咁樣坐台，咁佢個底部咧就好多啜啜嘅，咁嗰啲啜啜咧就啜住，等佢唔好離開嗰個台。呢嚿嘢咧就直情勾住咗佢嘅。咁咧，佢就可以將啲蘿蔔啊、脆肉瓜啊，咁你切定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將佢懟落去。咁咧你就唔會整親隻手，因為佢始終有個刀片，其實好危險啊嘛。呢度有個安全扣就扣住咗呢個盒啦，因為啱啱佢哋係分開嘅。哦，呢個係有得扭，呢個係有個安全就係你扭咗佢咧，咁佢就可以上下戳下戳下戳下。咁你戳咗咧，你啲嘢 keep 住喺呢度入落去啦。
一隻手就咁啦，後邊咧就可以裝埋呢一個兜兜喺下邊。咁你一路整咧，一路戳咧，咁佢嗰啲整完嘅嘢食咧就會經過呢個刀片，因為你呢度已經校咗個尺寸啊嘛，咁佢就會跌咗落去嘅。你唔使怕整親隻手咯。不過大家用呢啲真係要注意，因為咧記住一定要用佢呢個安全嘅膠套，咁你先至可以確保自己隻手指咧係安全，唔好好似我咁樣咧，而家仲有條罅喺度。咁呢嚿嘢都感覺上都可以嘅，不過咧就用過先至知。個鐵架我都覺得好好嘅，同埋喺香港係揾唔到呢啲咁嘅鐵架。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啦 ，Go！ 一路以嚟咧都用緊呢一個架，咁但係咧呢一個架咧最大嘅問題咧，其實佢就係要放咗喺個玻璃面上邊。咁始終咧擺嘢擺得多咧，自己都有陣時會有啲擔心咧，個玻璃面會唔會爆會爛？今次咧我自己一個人砌呢個架咧，就大概用咗半個鐘頭左右，砌完出嚟咧我都覺得好滿意，同埋佢個價錢都係172蚊人民幣咋。噔噔，安又唔係難安嘅，不過咧都穩穩陣陣，唔錯唔錯，幾好幾好。除咗一個咁實用嘅咁大型嘅鐵架之外呢，咁今次呢，我仲見到有一眼60cm 高嘅聲控床頭燈，咁呢個價錢都唔貴啊，咁因為佢個價錢都係29蚊左右，咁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同埋有陣時呢，瞓咗上張床就唔想落張床度撳掣，咁聲控就真係好方便啊！呢眼燈係用 USB 供電嘅，咁我買咗160cm 高，有一試下亮燈睇下得唔得先。不過佢好輕嘅，哇，好光我都，同埋咧佢係語音操作嘅，但係要講國語，等我試下先。而家咧呢眼燈開完咧，我用咗幾日咧，我都覺得好方便啊。咁佢個底座咧其實就好細嘅啫，咁所以咧佔嘅空間就唔係好大嘅。咁同埋跟住個指令講咧，佢就可以做到好多功能噶啦，關閉燈光。打開燈光，打開中心光，打開黃光，就係咁啦，超級方便啊！好啦，咁跟住咧，今日啲嘢就開晒箱啦。咁同埋要留意一樣啦，因為我啱啱講嗰啲價錢咧，其實嗰啲價錢係會浮動嘅。咁每一個人入邊個 account 咧，都可能會有啲唔同嘅優惠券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作一個參考嘅。咁大家又可以留言話下俾我知，咁多樣嘢你哋又覺得邊一樣嘢係自己想買嘅，或者你又覺得邊一樣嘢你係覺得有需要嘅。咁記住嗰句啦，都係要衡量自己有需要先至消費啦。雖然佢啲嘢好平，但係我哋都唔可以製造太多不必要嘅嘢嘅，咁 so far 我自己都覺得有需要嘅時候，我先至買。咁另外，下次再希望可以拍多啲開箱片俾大家睇啦。咁多謝大家睇到我呢一條片呢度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麻煩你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同埋咧可以去埋我個 IG。咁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咧，大家可以繼續喺 YouTube 留言俾我啦。如果盡睇啦，我就日日都撳入去嘅，咁即係睇到我會盡快覆，因為之前咧有啲係關於講去旅行嘅嘢嘅，咁有啲我睇到已經係隔咗1-2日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想了解我多啲，或者真係有機會都想我再快啲覆咧，咁大家可以 at 我嘅 IG 啦，咁就喺翻呢一度。咁個 IG 咧，可能你 DM 我嘅時候就會容易啲彈出嚟，我就會睇到啦。咁嚟緊有啲預告，因為係咯，即係嚟緊我都會擺其他新嘅嘢啦。咁到時就可以希望再開箱俾大家睇啦。拜拜。